早晨。早晨你好。首先自我介紹先啦，我係姓張嘅 Peter。咁我啱啱咧就完成咗自己個學程㗎。咁我就想投身呢個娛樂事業。咁我自己亦都參加過一啲公開嘅比賽啦，曾經攞過一次嘅亞軍㗎，喺一個即係19區嘅歌唱比賽裏面。我自己平時都有好多練歌，同埋自己有跳舞㗎。咁其實上一次我喺學校表演咧，跳舞嘅時候唱咗一首我嘅親愛啊，攞到全場嘅亞軍㗎。我自己就好想投身，希望可以從事歌唱嗰啲明星嗰啲。我自己最中意咧就係張學友同埋郭富城，因為我中意咧郭富城啲舞蹈啦，同埋張學友嘅唱功，我自己喺呢方面咧想去進發嘅。OK 冇問題。你想嚟啊？就好嚟得啦，係咪啊？嚇！你有興趣你就想嚟。係。嚇我就係冇興趣啊！而家就係。依家有興趣。而家就冇興趣啦。冇興趣啦。有興趣。有興趣。係。咁你想嚟啊？我冇興趣想嚟啊。嗱，你有興趣呢個行業係咪先？我有興趣成為張學友嘅接班人。OK 冇問題。因為咧我自己係練咗歌啦，練咗都好多年㗎啦。我自己同啲朋友出去唱咧，好多時佢哋話我就係個張學友㗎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呢方面有啲天分咯，尤其是朋友俾到我鼓勵，同埋台下面嘅掌聲，同埋所有嘅媒介嘅支持，記者嘅朋友好多都對我好好。OK 幾好啊！咁你上嚟啊？我使唔使唱一次俾你聽啊？唔使。呢啲咧，我哋就有專業嗰啲人士咧會。不如你聽我唱咗先啦。下年啊，看得那麼是這，看那看那。先生。係。呢個係我自己作㗎，係我即係我想唱呢個作曲這方面進發，而我係多元化嘅。我知我自己可能係細個啲，但係我會努力學習。盡量學得好多。我30幾歲啦。幾歲話？30幾。OK。係。你就咁樣，你知唔知點樣上嚟？小姐，你覺得我嘅表現好唔好啊？聽等啊。喂。揾邊位？我想問下嗰個歌星唱歌嗰度咧，係做行政人員啦，定係做即係歌星嗰啲合約㗎？即係拍卡拉 OK 定係行政方面㗎？你而家係想見工㗎？因為我睇到嗰份嗰度寫係明星歌星聯絡行政專員，我想問係請行政專員定係即係？我哋又請行政又請聯絡。可唔可以兩方面都撈到嘅咧？咁你要同人事部傾傾先得啦，睇下你自己料去到邊度啦。我嘅料啊？即係睇你譬如有冇自己有冇即係做過啦，同埋你又識啲咩窿路啊之類咁嘅。你意思窿路係咪識得啲即係做啲行嗰啲人啊？係啦。都識啲嘅，因為我自己喺唱片鋪度做過，都好多時見到啲內行人士嚟買嘢，識得啲。你可以嚟 interview 先啦，或者我打俾人事部聽好冇？打俾人事部我傾咩咧？應該係同佢講。我唔知佢會問你咩㗎。咁我應該同佢講咩咧？你問翻佢同樣問題咯。即係問翻佢係咪去人事部嗰度？唔係，你問翻佢，你話可唔可以兩樣識晒嘅？你有經驗，不過我諗佢多數會叫你就係見咗先咯，因為見都未見過。但係我見過啦。你 interview 過？咁冇辦法。佢哋話就唔係幾好咯。邊個話？上一次嗰間叫做半光里製作公司。你 interview 過呢一間你啊？呢一間係咪大雲拿製作公司啊？唔係喎。搞錯 sorry。好，拜拜。